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咧就彈下《愛中相遇》呢一首歌啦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啲同學仔都會諗緊個前奏同埋最後咧個 outro 即係個尾段係點樣彈好咧？咁好多時候咧初學嘅同學仔咧都係會咁樣彈嘅。跟住佢就停㗎啦咁樣。咁之前咧我拍過有啲影片咧就係講過話，我哋完結咧最簡單就可以係高八度啦，彈一個啦，又或者係彈一個低音啦。好啦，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用唔同嘅層次咯喎。咁咧呢一首歌咧，佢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就係用咗一啲唔同嘅和弦。咁你頭先聽到咧，佢呢一段咧，好似好華麗咁樣，係嘛？呢一度咧，你唔使覺得話哇，好似好難彈喎，有好多八度喎咁樣。我哋咧可以專注咧就喺個和弦上面嘅。咁如果你彈到八度嘅話，你就可以彈落去啦。如果你唔可以嘅話咧，你就試下咧專注喺個和弦上面度彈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本身呢首歌咧係 C major 嘅，咁啊即係哆唻咪發嗦啦提哆咁樣彈啦，全部都係8鍵嚟嘅。跟住咧突然之間咧喺呢一個位置咧出現一個 B flat 咁啊。C、B 就呢度啦 ，B flat 就呢個位啦。咁我哋咧就彈1、3、5音咧，就1、3、5呢個。咁初學嘅同學仔咧，你記住咗佢先，係啦。再唔係你就睇翻我之前啲教學影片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彈呢個 B flat。跟住之後咧，佢話轉做 C based on B flat 喎。咁我哋就移上一格啦 ，C。咁左手唔使喐佢嘅，都係 B flat 嘅啫。跟住 A minor 啦，跟住 D minor 啦。嗱呢幾個咧，你應該係可以彈到嘅。我哋再試多一次啊 ，B flat， 跟住 C 啦，上一格啫。跟住 A minor， 係啦 ，D minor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咧，又出現一個 D flat 喎。咁一啲同學仔咧就哇 D flat 係咩嚟㗎？完全諗唔到喎。咁咧你又係先記一記佢先。D flat 咧就會係呢個黑色鍵落半度啦，就係咁樣。然後咧我哋右手咧又係 D flat， 維持呢個 F， 跟住彈呢個 A flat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 D flat major 噶啦，就係咁嘅啫。咁我喺左手嗰度講一次啊，本來 D minor 係咁樣啦。OK， 跟住又落去咯喎，咁啊落嚟 D flat 啦。咁如果咧你話真係想了解多啲樂理咧，咁因為 D major 係咁噶嘛 ，D major 係咁噶嘛，就係 D F sharp A 噶嘛。咁咧如果由 D major 去D flat major 咧，只不過係呢3個音全部一齊咧向低音數1個半度嘅啫，即係呢個咪轉咗呢個咯，呢個F sharp 咪轉咗 F 咯，跟住 A 就轉做A flat 咁樣嘅啫，即係跟住落去啦，呢個同埋呢個同埋呢個，就係咁啫，咁就會就係咁就彈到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就去到 C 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話下一次真係我想比較豐富少少喎，做一個前奏，咁你可以點啊？你見到上面嗰一行咧，咪就係 F 去 G，G 正常嚟講係咩啊？即係跟住就 C 噶啦嘛，係咪？咁你就試下咧，將佢咧轉做前面呢一個 chord progression， 就係點樣行啊？就係 F 啦 ，F G， 跟住嚟咯喎 ，B flat C A D minor， 係啦，即刻唔同咗啦。呢個作為前奏，又或者咧完全一樣，當為一個咧結尾嘅時候用嘅。咁樣咯，咁我哋咧先講結尾嘅時候先啊。結尾咧最簡單嘅方式咧，頭先講咗除咗高一個8度之外咧，我哋咧仲可以利用一個咧一個 B flat 嚟做一個結尾嘅。點樣咧？正常結尾係咁噶，咁就完咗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咧你試下咧喺裏面咧加多一個 B flat 落去，就會咁啦。
B flat， 就係咁啦。呢個咧就係 level 1啦，得唔得 ？C B flat， OK 就係咁啦。然後咧如果咧你再叻啲嘅 level 2咧，你就可以係咁啦。跟住咧正常咪 C chord 嘅係咪？你就喺呢個位置咧，你就彈個 B flat 俾佢。哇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右手咧都係彈翻 C chord 嚟嘅，即係咁樣嘅。只不過你左手個 bass 咧轉咗做 B flat 啫。跟住點樣咧？再左手咧轉翻做 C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示範一次咯喎。係啦，聽起上嚟又唔同啲喎。呢個咧同第一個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直接食咗佢最尾嗰個 C， 轉咗去呢個 C 咧就變咗做 B flat， 跟住咧就再去翻 C， 就係咁簡單咯。好啦，第三個 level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點咧？直接咧就係將你呢個 C 啦，呢個位置咧，呢個掌管我一生個身字咧，轉咗做 B flat， 就係第5個小節呢個位啦。咁你就一路咧跟住啲和弦咁樣彈落去，咁啊示範一次咯喎。B flat C A minor 再去 D， 然之後咧就 D flat， 然後就去到 G， 跟住咧就停喺個 G 度啦。咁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咁我哋咧可以示範一次咯喎。就係咁樣啦，咁咧所以咧你就可以自動去加一啲旋律啊和弦喺右手啦，因為我頭先咧淨係彈過即係和弦嘅啫，就冇特別彈主旋律嘅。咁你話如果你真係要加啲主旋律落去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右手隨便彈下一啲主旋律，咁啊令到佢完結嘅時候會更加豐富咯。即係舉個例子，最尾嗰句啦，就譬如係。咁樣啦，咁啊你又唔使特別去諗我要彈啲咩和弦，因為前面呢個前奏你照抄啫嘛。咁如果你要應用喺第2首歌嘅話咧，咁佢同樣都係 C key， 咁你咪將呢個和弦搬翻落去咁樣，咁你彈起上嚟個結尾咧就會豐富好多噶啦。咁希望咧今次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開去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